砌模型時間到。今日係咩咧 ？Metal Slug 嘅模型仔。咁譯嘅咩？越南大戰啦，香港咁啊，大陸啊譯咩合金彈頭啦。咁依個咧，今次係女角阿菲歐嚟揸嘅，即係佢係今次送呢個人偶嘅應該。係啦，咁佢係依架第3代嗰陣時嗰扎，即係除咗啲坦克仔啦、飛機仔啦，咁去到呢個人形嘅步兵嘅機械人啊，所謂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冇手㗎，係2碌炮啦。咁貫徹主張佢嗰啲火神炮㗎嘛。咁呢個應該咧都係啲咩大陸授權。咁之前咧就砌咗架坦克㗎啦，咁樣但係我一路冇喺度，不過照分享啦。咁呢個係佢嗰個所謂叫做呢個應該係因為佢第二個系列㗎啦。佢第一個系列出飛機仔同埋咩嘅就坦克。咁啊依個到跟住就之後就會出去其他嗰啲啦，咩潛水艇啊咁樣。不過依個咧大家有睇過啦，即係佢係所謂機械人嗰個樣子啦。大家明咧，好入嚟睇下啦。咁大家我唔知有冇打過啊？Metal Slug我冇打過，好大鑊嘅。咁講啫。嗱，依個咧其實都唔係好貴，佢而家都喺香港賣過一陣嘅。不過而家又可能冇，因為市場你知唔係好大，香港咧就唔會成日翻㗎啦。嚟都係啲明眼人精品同埋呢個無倉都好似翻過，係佢哋會翻嘅啫而家。咁而家依有一包啦，呢啲就係嗰啲件，基本大陸啲嘢都係咁上下啦。咁我授權咗出嘅，呢個有授權嘅 ，OK。咁之前有啲咧 fan 底嗰啲出過10幾年前嗰啲咧，就嗰啲係冇授權嘅。咁呢個咧有授權嘅。咁但係其實呢隻因為好話唔好聽，好多人都好愛，又對佢有愛。咁我哋就梗係整隻啦。嗱，呢啲件咧其實都靚㗎啦，佢都係好咩？佢係小品嘢嚟嘅。咁佢都60-70蚊㗎，你話加埋運費都要呢個價格。咁梗係淘寶淘到咯，基本呢啲咧都啲膠料削落去都 OK。因為之前砌過架坦克仔嘅啦，其實。咁但係已經砌咗一排，呢排又的起心肝，無啦啦又走去逼埋呢架坦克仔啦，唔係即係無人機械人仔啦，所謂都係強化服，即係雙腳行走嘅機型應該。再加佢個炮啦，咁基本上設定就80年代啲嘢好鬼死超和味啊！因為成日講笑，咁大家而家打個 game 就知啦，即係嗰陣時係屬於街機嘅一個作品。大家明嘅，呢度佢有佢本身有炮彈，佢有少改嘅就雙腳行走機啦，咁樣打喪屍嘅好似嗰集應該。咁大家就打翻隻 game 啦，依家都唔係難揾嘅呢隻 game。當然如果你唔打 game 咪睇人睇，打嗰啲 game 片都得㗎，我唔介意嘅咩。好啊，咁我繼續睇下我哋而家落嚟啦，呢排我係會砌翻好多模型。呢排我搞緊好多馬哥斯啲嘢，點會幾勁啊！真係講開又講，即係橫掂都係啦。因為呢個你好似咁樣好啊，慢慢人大就繼續上嚟。好似啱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呢個買咗嘅，呢個已經買咗2盒咁啊咧，咁啊落去揾阿威英明，咁啊揾埋盒武器 set 咁啊正式。其實我已經開始有時呢啲執緊件㗎啦。咁我而家整埋呢個盒物。咁啊，拭目以待啦！嗰啲不過啲要慢慢整，因為咧佢係傳統模型咧，用孖星8蓋去整。咁另外孖腳機嗰啲會搞啦，金正機梗係會啦。我拍起隻金正機先，同嗰日，因為我開咗箱啦，暫時大家睇到啦。咁 however 咧，你知啊，就未正式咩嘅。咁呢個咧就新嘅，咁我梗係就講翻喺度啦。咁佢都要整嘅嘢都做晒，細隻啊，果然啊，係咪先？其實就唔難拍嘅，呢啲就拍起咗。之後慢慢砌，慢慢油。呢啲用筆油得，因為細嘅面積。係啊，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。可以好建議人嚟玩呢個 point。好，咁樣繼續啦，睇下我哋加開袋咯。如果咬下時間先。好，呢個都係咪都8粒就8分鐘㗎嘛？8分鐘好基本。係有啲波裝，嗱呢啲好鬼早嗰陣時設定就好中意玩嘢嘅。呢度又中間落 gap 咧，我哋呢啲，咦喂，佢又唔係喎，有內注帽喎，原來嘅，有內注帽喎，方便啲喎，可能唔知係咪組合線啦，定係即係，不過就算攞走條 gap 好易嘅啫，因為點解咧？條 gap 咧就係 A 加撈爽粉啦，咁啊擺中間最容易執片㗎，啲人擺中間爆辣條先正。算啦，我哋好難唔識算，識就知啦，唔知就唔知㗎嘛，我哋有句名言。呢個係咩啊？火神炮啦，啲話佢就係紅到嘅。嗱，呢啲都有啲窗口做咗，係咪？基本都係火神炮啦。呢啲仲有呢個咧，即係佢都冇，因為
啊，50-60蚊呢個又啊，呢個一堆嘢我哋真係唔難，佢冇乜難長嘅。而家啲所謂國產貨其實已經好睇齊㗎啦，反而係大陸人啫，唔好爭氣，唔係日本人唔好爭氣，大陸人冇話爭氣，因為佢都買好多 IP 同自己 IP 啦，咁樣 OK。係啦，咁係你唯一而家你 Bandai 我都唔係好想提，因為 Bandai 咧其實都係攬住自己跟度拿，因為佢最 work 咁樣。咁你笑面啦，笑面我哋而家如果日本嚟講，係砌得最多。大陸就真係百花齊放，我啲廠多到咧多如牛毛啊！我都唔知嗰個咩廠嚟嘅，你好羽毛道嗰啲組嘅，因為羽毛道而家慢晒啦，即係個 Iron Man 係咪先？而家就變咗二元嘢啦。呢排布魯可啦，布魯可啱啱又公佈咗嗰盒咩喎？啊講時講喎。布魯可又公佈咗呢個叫做我叫咩咧？有相嘅，係想講啦，呢度睇唔睇到？其實呢個係奧羅斯嚟㗎，就係正式嘅授權漫畫版嘅射手座聖衣。咁另外就星矢漫畫版嘅應該係新聖衣嚟嘅嗰件。咁咧就都有咁樣咧，你大家留意下，因為我呢個其實都訂咗，而家係預售嘅。咁呢堆你之前嗰堆3個阿木先生啊、去細佬啊，同埋米羅有啦，咁啊賣到開行，賣到咩啊？七仔都有啦，諗下而家幾勁，都 OK 嘅。佢嗰啲反而如果我哋嗰時睇圖嗰啲仲抵，因為我哋係第一落啊嘛。係都算啦，唔緊要。即係都原來都半年咁樣搞一搞人。嗱，呢度咧有咩咧？就我其實攆過下嘅，咁啊繼續開袋咯。開袋啊，梗係繼續吹水嘅，吹都吹6-7-8分鐘幾勁。講笑啫。嗱，依度，又嗨到自己人，唔好意思啊。睇唔睇到？依堆就我哋睇翻啲有樣啦。個條女叫做死啦！嗰個四眼妹叫乜鬼話？頭先睇咗，係啦。佢有譯名嘅，冇咗啦。嗱，依個啦，依個嚟㗎嘛，即係係咪先？經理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個另外一個嚟，呢四眼妹啊，黐線呢個呢個先啊，佐伊安嚟喎，呢個寫落去，唔緊要啦嚇，即係其實咧係我哋就係叫四眼妹嘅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咪？跟蛋頭，吉爾米啊，呢個就係即係呢個四眼妹啊嘛，我哋通常叫四眼妹嘅啫嘛，係咯。咁呢個你知佢佢有2個添喎，之後就響傾輝嗰度都會又再出現噶嘛，呢堆有一個原來正立，有一個係坐喺座艙㗎，幾好喎，送2個喎，可以搞別注式都得喎，係咪？有喎，呢個係攞槍㗎啦，呢個係坐座艙嗰個，即係佢有2個人仔咯，叫不過應該係軟膠嚟嘅，即係我哋燒嗰啲咯。係咪叫燒咧？冇所謂，識燒嘛。有嘢。咁當然呢啲咧，其實咧可以塗裝嘅。好似之前咧，佢最早嗰陣時 Metal Slug 咧一堆咧就扭蛋，當年日本出嗰堆咧，其實我係有塗過裝嘅。好嘢㗎！呢個透明部件啊，係啦，唔拆啦呢個算啦。嗱，仲有啲咩好嘢咧？有堆 deco 嚟喎，呢堆係水貼啦。咁可能有啲顏色要補翻用水貼都得。再唔係有埋個 sticker 俾你。幾好，即係其實叫咩咧？豐儉由人啦，都可以達到大家即係砌模型嗰個感覺咯。咁另外仲有啲咩好嘢咧？嗱，梗係鬆大少少，就係所謂叫船書咁會就有影喺度啦。OK，係啦，面膠啊，拼裝模型啊。我唔知你對 Metal Slug 有冇愛啊？我哋有幾個 friend 就好有愛㗎，話俾你聽。佢係嗰陣時 New Geo SNK 嗰個砌咗出嚟。我哋叫四眼妹喎，機人啦。如果咧佢原來咧集齊咗可以砌呢個咁嘅機人，即係對敵軍咧交叉擋啊嘛，所以叫做個張都有似抄納粹，即係算啦。係外話嗱，呢度咧基本上教你點都好容易拼裝嘅呢種。有咩啦？機人主體有埋座艙啦。其實亦都好似廖三明嗰陣時嗰啲機人，或者戰鬥機器啦，戰鬥機器梗係正啦，大佬大家明啦。戰鬥鬼叫戰鬥裝甲喎，喺日升嗰度，咁其實都係受嗰陣時影響嘅，靚啊喺嗰度，呢啲都睇得住啊。咁
咁而家60幾70蚊啦，落到嚟咁 OK 嘅。嗰陣時其實買過一陣香港嘅，不過都係嗰啲精品同埋咩叫做有咯，所謂叫無裝。咁入嚟下一 part 啊，梗係拍咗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呢隻所謂機械人咧就拍好啦，兩下就基本上都唔係太難得咧，比想象中嘅多部件咁嘅喎。講話唔好聽嗱咧，成個部件嗰個分佈咧有翻咁上下喎，即係本二次元咁樣我射啊嘛啲嘢，咁所以咧，但係咧就可以分拆翻出嚟咧，變咗 3D 咧就補足翻個機人嗰個好多嗰啲設定，其實都係類似嗰陣時戰鬥機器嗰啲，同埋呢個喂好興嘅嗰陣時作業服嗰啲咧，80年代嗰啲 IP 係嘛？咁另外咧個公仔細細粒都係有齊埋喺裏面啦。呢個坐嗰個嚟嘅，有個另外一個企嗰個嚟噶嘛，即係有2個嘢噶嘛。咁另外咧呢度又可以活動啦。咁咧，但係因為我發現咧，如果真係射咧，即係要咁樣搞咧，咁射都向前。即係點解咧？個 game 唔係咩噶嘛，本身唔係咁射噶嘛，咁橫向噶嘛嗰陣時隻 game 啊嘛，係咪？同埋個錐頭嗰度咧有啲炮口嘅，咁我都用啲高達黑筆嚟游一游啦咁嘅。呢啲有啲加啲啡筆啊，係咁而家因為就係呢個要塗裝嘅，因為呢啲就係咁易玩啦。啲低能白痴叫咩啊？基本塗裝嗰種就呢啲個窿都搞翻黑色落嚟，係啦 ，OK 嘅咁。平地整隻呢啲玩下係嘛？再當重溫翻我哋呢個咩都是甩個感覺啦，係咪 ？OK。咁另外呢個就佢又唔知點解喎，多咗啲炮又呢個冇關係，咁即係想點？又唔係裝落呢個度，不過算啦 ，keep 住先。火神炮啦嗱，咁咧另外嗰個細嗰個公仔咧都有啦，個雕刻 OK 嘅，係咪啦？唔係太差嚇。都啲立體感出咗嚟啦，我打幾面燈嘅，總之係啦，咁會做翻呢啲嘢噶嘛，細隻啊！不過咧有啲位咧又就唔得咧，就攞翻啲 A 膠黐啦。講起 A 膠，今日咧係咪呢度批到少少損咗咧，跟住咧直接咧仲所謂高強度啦 A 膠啦嘅速光膠啦，直接攞嚟點一點嘅咧，但係黐住咧，佢就唔會再爆光咁啦。其實 A 膠份係攞嚟急救，呢個係其中一種玩法。不過呢啲咁少嘅冇乜所謂，因為知道皮膚可以用 A 膠嚟，即係因為唔小心俾把呢啲刀啊好鬼利噶嘛，拉到一嘢。我批一批佢，揩到已經爆光，一爆光咧咁點啊？止血都費事等佢啊，要點少 A 膠搞掂。而家咧撳落去唔會爆開，喺度黏合啲肉。其實係得嘅，只要因為你裝修啊嗰啲急救啊，即係軍人啊有陣時啲爆整穿頭都可以。因為你喺度講翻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嚟止血咯。不過就當然如果係冇方法，佢我呢度冇嘛，咁我攞 A 膠黐一黐就搞掂。大家不過唔係好多人知有呢樣嘢。OK 喎，咁樣做，大家可以買翻隻啦。咁其他我啲潛水艇嗰啲，我諗直遲都會買。平平地啊嘛，60蚊啊嘛，真係好平。OK 嘅呢隻，咁大家有興趣咪買隻咯，又唔係真係貴，就咁簡單咯。咁最後都整翻個直視圖啦，即係網上咁啦。OK，呢個都我反而咁中意咁樣擺喎，就係隻表炮塔，係嘛？講笑啫，咁樣都當然仍然可以嗰句。照翻原著就變咗咁啦，都得係嘛 ？OK 啊，幾好啊呢盒嘢。咁另外嗰個啦嚇，揾埋嗰個可以就咁嘅，佢有2個人仔嘅咁咯，咁嘅關係。憑例轉一轉個身咧，大家又即係平平地可以買隻啦。後面我都做晒成個 3D 出嚟啦，因為佢本身係 2D game 嚟啊嘛，
咩啊？呢個可能要買埋啲潛艇咧，因為飛架、垂直升降機同埋呢個咩我都有嘅，嗰個坦克啦。咁而家呢個又可以玩埋呢隻，唔太差啦，真係。同埋都冇乜氣場嘅，而家啲大陸部做得幾好嘅，係啊。但係呢啲位就有陣時都冧，深啲，深啲得㗎。同埋但係又作好易裝翻嘅窿嚟，睇先，個窿喺度插翻先嗱，咁就我中意咁樣揀嘅，3D 化啲，咁幫你射向前都可以，都得啊。出咗，搞掂啦條啊！